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鄧建平醫生。咁今日咧睇咗一位80歲嘅婆婆啊，佢咧就有高血壓啊，有心絞痛啦。咁平時都要長期食藥控制嘅。對於呢啲有基礎疾病嘅老人家嚟講咧，如果做一啲傳統嘅靜脈曲張手術啊，通常都係要全身或者半身麻醉嘅，因為個傷口又大啦，做完之後仲要休息好耐嘅時間。咁呢種情況對心臟同埋血管嘅風險都係唔細嘅，所以好多醫生都會比較謹慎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幫佢做咗呢個超話治療啦。咁超話咧，佢全程只係喺腿上邊帶一啲局部麻醉啦，唔需要全麻嘅。而且我哋淨係處理嗰啲有問題嘅血管，保留翻啲好嘅血管。所以做完之後咧，佢就可以即刻自己慢慢落地行路，唔使留院啦，可以直接翻屋企休息噶啦。臨走之前咧，佢仲拉住佢隻手同我講，佢話：鄧醫生好多謝你啊！我依家隻腳感覺輕鬆咗好多啦。以後可以安心咁去行街啦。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幫病人安全咁樣解決問題係一個基礎嚟嘅。咁同時令到佢可以更加舒服自在啲咧，其實都係好重要嘅一件事嚟嘅。因為醫療咧唔單止就係話開刀做手術就算噶啦，點樣用一啲更加溫和啊、更加科學嘅方式咧，令到病人可以更快、更輕鬆咁樣恢復翻正常嘅生活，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事情嚟嘅。